基本上頸講咗下，頸咧係以前咧係撞過單車嘅，撞過，撞過嗰個骨咧係麻麻地嘅。 OK 好呢邊係攰啲嘅， ，OK 好，同埋係有啲富貴包啦。 OK 好，同埋腰咧係背咯。OK 不過我都覺得我係傾咗啲嘅。 OK 好，好啦，你起身，我即係行幾步嘅，你行過啲行翻鏡度，行翻轉嚟。嗱 OK，嗱盤骨有少兩邊唔係好對稱，係嘛？好嗱，呢個嘢就，我想你踎低嘅睇下先，踎低踎，最盡係踎度，踎最盡啊，對嘛？OK，因為力嘅係咪？即係可以除咗嘅。唔使個盤，你擺喺邊度？唔使，你而家行嚟你擺度得㗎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地方好大。喺咩邊？好，唔使係，唔使係。好，跟住坐翻呢個位啦。係啦，坐翻喺度，喺翻嗰邊。好啦。做下啲測試先啊。好嗱，你咁檢測下你個頸椎先，OK？嗱，頸椎邊有問題？嗱，頸椎有7節嘅，7節。嗱，呢邊係左邊。嗱，左邊係第一節有冇痛？講嘅痛。有啲痛。C1、C2有冇痛？C3、C4、C5、C6、C7，但係都好緊嘅呢度。係啊，我日日都好攰啊。右邊 C1 有冇痛？C2有冇痛？哎呀，痛啊！C3、C4、C5、C6、C7嗱，咁左邊嘅 C1就痛啦，同埋呢度 C2呢度痛咧，呢個都痛啦，呢個就呢個係啦，即係證明你條頸有少少唔對稱嘅。好，轉到呢邊。上睇下呢度棘住啦，有冇頂住後面呢度？痛唔痛？呢個位冇啊，你手慢慢上。而家仲係測試啫，檢查嘅邊個問題？呢度啦，睇下你手個嗰個呢個膊頭呢個平衡呢個位。嗱，你向翻前面望，有冇痛呢度？有冇棘住？有冇？有啲痛。少少呢個位啊，呢個位棘住係啦。記住喎，記住呢度痛啊！係啊，呢度同呢度痛嘅。呢邊冇喎，呢邊啊冇棘住啊，嗱呢度有棘住，C1同埋呢邊嘅 C2同埋呢個位棘住㗎。呢度等你嗰個頭痛邊頭痛減輕啲，呢個可以提運中風嘅都係。Tammy 好熟㗎，阿 Tammy 你知有 Tammy 係咪？我就阿 Tammy 嘅家姐識嘅，係Tammy介紹。上次翻咗大陸趕唔到出國，係啊，你話事，我早啲講俾你聽，唔好意思，我都係借人嘅電話。用嗰個熱點先上得到WhatsApp。哇！你嗰啲好遙遠嘅地方。係啊，去咗好遠啊。因為其實佢，因為在大陸有啲我嗰個大陸卡收唔到WhatsApp嘅。係啊。係啊，我用WhatsApp啦。我少用微信。放鬆就可以㗎啦，嗱，跟住呼吸氣出去，吸氣出去，好嗱，落上，轉呢邊，嗱呢度放喺隻手度，分落去，嗱，放鬆，吸氣出去，哇，做喺度犀利喎，啪啪，好，呢個第7，放鬆，第7，放鬆，呢度，第7，放鬆，吸氣出去。鬆好大呢度，轉嘅時候好嗱，睇翻呢度啦 ，C1，先痛嘅 ，C2 冇咗啦，係咪？C1
三，冇刺痛啊。係啦，冇一次痛啦。嗱，C 一有啲分別，C 二有冇同意啊？有啲。有少少，但係同正話唔同咗啦，係咪？你講嘅刺痛已經冇咗啦，再放鬆少少。好嘅，呢啲就係少少放鬆。好，C 一、C 二有冇而家？C 一、C 二冇咗係咪？冇咩感覺。唔同咗啦係咪？嗱，呢個 C 一、C 你答我喎，C 一、C 二冇咗啦。有 C 一、C 二就冇咗啦係咪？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都冇啦，好。呢手呢度啦，順利。呢個又鬆咗唔同啦。嗱，呢二就係呢二啦，嘅呢個位。有富貴包咧，主要唔係骨嘅問題，係條肉拉長咗。睇翻呢度有冇鬆而家？係冇咗啦。有冇？係。冇咗啦嗬。做正嗰條頸，因為你頸就偏咗右邊，一齊做翻去中間。你做翻正條頸，條頸好重要㗎。而家歪咗咧，你上半身好多地方唔舒服嘅。係啦，放鬆，放鬆啦。好，跟住咧隻手扣住，手指扣手指，扣實，放喺呢個位度，冇線咗上嚟呢度啊。嗱，跟住咧就瞓低喺隻腳度。得啦。瞓低係啦，後瞓。一個動作唔好喐，擺低隻腳。放鬆。擺低隻腳。吸氣。係啦。呼氣。OK， 好得。好，再嚟多下，繼續翻，就呢個頸椎呢個位。坐喺度，等佢型得啦，唔使喐就得啦。係啦，好。坐住喺度。跟住咧，嗱係一樣啦，吸氣，呼氣。好得，有啲痛喺呢邊啊。你放鬆啦，係啦。咁你呢個圓肩嘅事冇咗，你而家跌翻，跌翻嚟度。同埋呢個位咧，你睇下落。而家咪更加順啦，呢隻話。比嚟更加順咯。係啦，一啲頂住都冇啦，而家。OK， 好，嗱，呢個接你邊好順嘅。係啦，好。跟住撳住耳仔，撳住耳仔。係啦，咁放呢度，嗱放鬆我哋坐翻正嘅把位。順咗得嗬？因為多少都有走嘅位嘅。呢個又好順啊！呢個位完全轉上嚟好順啦。順咗好多。好。嗱，你呢個富貴包嘅問題咧，嗱，而家條骨就調整咗，但係點解你呢度有個富貴包咧？嗱，你要明啊，其實呢條係條肌肉嚟嘅。當你成日耷低頭睇嘅咧，呢條肉係拉長咗嘅，好似橡筋咧，拉鬆咗，跟住你一擱翻頭上翻嚟咧，成條肉縮埋一齊，咁啊變咗個包咯。咁你點樣整都冇咗咧？你經常做一個運動，做一個運動咁樣嘅。嗱，對前推，一係做10零次，收緊呢度，令到呢度有一個拉力，慢慢收翻實個肌肉，你嗰條肌肉就會收翻鬆、收翻緊㗎。但係你唔好諗住一陣就得喎，因為你好耐先拉到佢鬆咗咧，咁你又要一段長時間拉翻緊。得閒就做10零下，得閒做10零下，咁呢度慢慢係啦。咁呢度縮。係啦，呢度收翻。向後推，向後推，係啦。推咁樣係啦。呢度咁推係啦。係啦，呢度定翻字係啦。即係個頭。咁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唔好再望手機咁樣望嘅，如果唔係你又拉翻長喎。咁你手機你咁樣睇，咁樣睇手機就好啦。你睇下係啊。咁啊好好多㗎啦。好啦，可以做起身啦。小姐呢個。嗰邊，幾好。你出晒你腰椎咯，腰椎就2節，1、2、
三四五。腰椎五字咧就喺呢度㗎啦，你睇下解釋喺呢度。腰椎就話呢度 L 5、L 4、L 3、L 2、L 1。你睇到個神經喺呢度延伸出嚟嘅，延伸喺呢個位度，呢度裏邊有五個點嘅。L 1、2、3、4、5、1、2、3、4、5，即係呢度啦。呢度係控制你腳嘅，如果你呢度一唔正咧，個盤骨又高低咧，就影響到你隻腳冇力嘅。因為呢個神經咧係一路咁延伸到落嚟腳度，你睇呢度，落嚟呢度嘅，就控制你腳。如果你呢度壓住咗咧，呢度好似冇咗力嘅，因為啲營養啊同埋嗰個感覺落唔到去。咁有時咧，如果太耐咧，令到你呢度肌肉會收縮嘅。係啦，你睇翻呢度啊，呢個 L 1前面呢度，嗰個 L 2嗰度 ，L 3有冇 ？L 4都冇錯係，全部都冇錯。吸住隻隻得啦，吸住。放鬆，放鬆。我抱起你啊，你坐翻正佢。好。哇！好多聲我記嗰個啊。OK，好啦。即係都冇問題，但係而家係咪仲需要啲啊？瞓嘅時候。係啦，好瞓翻住呢邊，或者呢邊瞓低就得㗎啦，向上瞓。向上。係啦。望天花板。好。跟住咧就轉身過嚟，轉身環住我，係啦，側身。係啦。係啦，手咁放，係啦。喺度。放鬆啊，放鬆，得㗎啦，咁樣。好，嗱，每啲入嚟嘅唔使驚。好，嗱，放鬆，放鬆，吸氣呼氣。好，跟住卜卜卜卜，好，轉身再行嗰邊。都係坐得唔係幾好啊啲位啊。係坐得唔。做嘢時咪成日坐啊你，一半半啦。個腰即係坐歪咗。好啦，呢度咁樣轉少少係啦，隻手咁放係啦。咁樣。好，呢度轉少少。好啦，呢手呢度咁放係啦。好嗱，一樣啦，係啦，放鬆，放鬆，吸氣呼氣。好得，向上。主要係主要你坐嘅時候側咗喺一邊嘅，呢邊就冇，呢邊冇咁多聲，呢邊冇咁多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坐嘅姿勢好重要嘅有時。好放呢度係啦。住邊區㗎？你係？我遠啊。好遠。係啊。唔係屯門啊。我哋今次有幾個都住得好遠。係啊，屯門。住屯門喎，哎呀，真係辛苦晒。有啲係住喺北區嘅，因為呢度好多嗰啲做嗰啲咩警察嗰啲嚟㗎，警察啊嗰啲。阿 Tammy 住呢度啊，住嗰個咩啊？嗰個太古城。係啊，住得近。係咯，住呢度啊。唔算差。大嘅手機 keep 住啊。頭先咁樣。好，睇翻你腰，嗱呢度又係一樣啦。即係神經喺呢度延伸落嚟，嗱呢都睇得到嘅。嗱呢個就係第1、2、3、4、5。嘅神經延伸落嚟呢一度，到呢個位，咁我喺呢度咧可以測試到你㗎，你嘅腰椎嘅第1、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坐骨神經，呢度咁落嚟，都係測試你嘅神經有冇俾男嘅一定係坐骨，有冇俾啲骨壓住？有壓住嘅時候咧，你腳會冇乜力嘅。係咪有時行路冇乜力啊？有冇啊？有冇咩問題啊？腰少喎。係咯係咯。腰少冇力喎。可能我好多時自己拉筋。係啦，好，你睇下啊，呢個腰椎嘅第3節有冇痛？第4節有冇痛？第4節反而。係啦，第5有冇痛？哇！第5節。係啦，坐骨神經啊，好痛啊，壓住咗啦。咁啊，令到你拉筋冇用喎，知點解？因為骨唔正咧，你點拉筋都冇用嘅。反而咧，你骨唔正咧，你繼續拉咧，有時啲骨更加歪嘅喎。係啊，一定要做翻正啲骨先。骨係第一步，之後先至做啲筋同埋啲肌肉。係啦，其實主要痛咧都係啲骨壓住啲神經，
個身體先會痛嘅。嗯。係啦。第三、第四、第五，呢邊冇咁痛係？呢邊冇咁望就係呢邊啊，所以你嘅問題你右邊。扎晒喺邊咯。咁你個盤骨係向呢邊傾斜咯。嗯。係啦。好啦，一陣醒啦，開始。你做翻正啦 ，OK 好。嗱，放鬆啊，吸氣，呼氣。嗱，放鬆。好得，膝頭。好得。好嗱，放鬆啊。好得，膝頭。好得。覺得我腳係歪出去。得一陣，即係我哋做埋好，開始一唔該嗰邊。其實主要係因為個盤骨向前傾嘅，自然你個腳咧會有少少X 型嘅變咗。係喎。X 型。你後生嗰時唔會。骨嘅骨架走咗位啊嘛，骨架走咗位。放鬆。好。嗱，攬住自己。放鬆啲啊！好得。到呢度啦。得啦，唔使。嗱，隻腳拍得埋好多，你一望下，拍得埋好多啦，冇咁犀利啦。好，再喺度少少。放鬆啦。好咗嚟㗎，更加好啦。嚟，撳住膝頭。呢度。好，下一更加埋嚟㗎。好，最出呢度，就睇翻你腳啦。嗱，而家隻腳咧更加低好多啦。咁就埋呢度啦。嗱，旋住呢度，嗱，即係吊起咗喺度。我咁樣咧，我呢度有啲痛啊，呢度。因為你個盤骨走咗位。走咗位。嗱，我解釋俾你知啊。逢係個盤骨走位向前傾咧，有前面 O 型，有前面 X。一 X 之後咧，你支撐能力咧就差咗嘅。咁你個 O 型咧，就會呢個骨壓住呢邊嘅背兒板。X 咧就壓住呢邊嘅背兒板。咁 X 咗啊嘛。咁個壓住背兒板長期受壓咧，呢度變咗痛嘅。有時佢壓到變咗撕裂咗，撕裂要開刀嘅有時要。係啦，一陣就冇噶啦。你如果你而家唔好夾硬屈佢住，等佢做翻正緊之後咧，順翻之後咧，唔會再壓住背兒板咧就唔痛噶啦。哦。係啦。所以做完呢個正骨之後咧，呢段時間再拉多次。呢段時間咧多零兩禮拜就唔好做運動住。好。好運動做係啦。好。嗱，睇翻呢度啦。嗱，暫時唔好翹咁多腳住喎。你好嗱，呢個位。後舒服咗啲啊，而家。好得啦已經。嗱，再睇翻呢度嘅話，腰椎嘅第3節、第4節，即係痛係咪？第5節。痛唔痛？
頭先好痛。有冇痛？唔痛咗係咪？得個做咗神經，呢日做咗神經啦。好，係啦，再睇翻呢度。第3、第4、第5做咗神經，OK 好。我想問你，你有冇試過咧？有一次曾經試過，突然間跌過。痛到喐唔到，有試過？咁我未試過，因為我坐喺沖涼房嗰度，成個人坐到落去做過。哦，唔緊要，OK 好。哦，沖涼嗰陣時。成個蹬到落有。係啊，蹬到都有痛。咁你轉過嚟。得啦。你個尾椎走咗位，OK 嗱，轉翻過嚟，係啦。我應該講俾人知嘅應該。係啊。嗱，隻手翻呢度，係啦。個尾椎走咗位，我哋戳翻尾椎，戳翻正嘅。OK 嗱，而家唔好喐啦，嗱就係咁樣得㗎啦。嗱，呢個用你嘅用你嘅籮柚嘅肉，將個尾椎拉翻出嚟。好。OK 好，得轉另一邊，轉另一邊啊。呢隻手放呢度，係啦，出少少，係啦，呢隻手放呢度，呢隻手放呢度，係啦，推前啲少，前一啲，前一少少，係啦，放鬆下就戳翻個尾椎出嚟，好。嗱，我俾你睇下邊一對尾椎啊。嗱，個尾椎咧，嗱你瞓翻向上。個尾椎就係呢條，你龍骨最後呢個墩墩。係咯，我坐沖涼嗰度。係啦，就係呢條尾椎啊。最尾嗰度。彎彎咗有啲痛咗。之後就同你用你嘅肌肉將佢戳翻出嚟。切翻佢。係啦。嗱，另外仲有一個動作嘅，呢個係同你做翻正，因為就係你第坐嗰神經個位咧，仲有啲痛，你向嗰邊。係啦，身體啦，翻後啲貼住我。貼住就得㗎啦，翻後啲，後啲，係啦，跟住攬實自己，好，嗱，你做翻正咗，得，放鬆啲啊，放鬆。等，嗱，你攬實自己，攬實係啦，唔好俾自己反過去啊，好，嗱，放鬆。有冇痛啊？痛啊！少少啊。好得，轉另一邊。做埋另一邊。轉另一邊啊！嗱，近頭啲嘢就係一樣，嗱，跟住攬實自己係啦。好，呢個埋翻少少去，入前翻啲，係啦啱。嗱，唔好反過嚟得㗎啦。好，啊，放鬆啲。但係呢冇咁痛喺邊啊？呢邊好啲，好明喎。好啦。呢邊冇嗰邊啊，係啦。嗱，其實點解你嗰邊會痛嘅？嗱，解釋俾你知啊。其實你呢邊咧，嗱呢條係，嗱呢成隻椎骨，你睇俾你啊，呢係隻椎骨。哦。你個盤骨咧有少少壓住，有少壓住佢，壓到呢度，掂咗嗰個，有氣泡，就掂到個神經咯。呢個氣泡。係啦。你一壓住咗彎咗，咪支咗個氣泡出嚟，碰到條神經，即刻同你做嘅時候要咁樣同你將呢個嘢，嗱瞓喺度，我戳你個盤骨，就將呢個戳翻落嚟，等佢走翻中心點，咁呢個咪掂唔到個神經咯，係啦，掂唔到咯。但係而家仲會可能有少少，你等佢消咗炎，等呢個椎間盤消咗炎。唔會再有氣泡，慢慢過幾日就唔會再有事，再反彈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其實都算係椎間盤突出嚟嘅，但係呢個叫充氣式椎間盤突出，同一般嘅成個椎間盤跣咗出嚟係兩回事嚟嘅。呢個就係有少少發炎充氣，有個氣泡突咗出嚟。係咯。好，再一次啊。跟住掗5下，彎係啦，彎
翻腳先，嗱落咗去先，落咗去先啊！開始時就係做翻正個盤骨啊！係啊。有冇痛而家？好，大力讓我，1、2、3，推，落，好，1、2、3，推，係啦，做多3下，再落，好，等一陣啊，1、2、3，推，大力，大力，係啦，仲有2下，好嗱，呢個做翻正個盤骨先啊，OK， 1、2、3，推，你推嘅時候就呼氣，推嗰陣時，係啦，呼氣就推一下，1、2、3，吸氣，呼氣，呼。係啦，又合埋隻腳，推5下，連續推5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1落，2、3，吸氣，呼氣，正常㗎。嗱吸氣，呼氣，再嚟到壓住下，吸氣，呼氣，正常㗎。唔係，啲風要放出嚟啱嘅。好。係啦。嗱幾好隻腳而家嗱，隻腳直晒啦。好，再睇埋呢度，再睇多次，嗱鬆好得啦。嗱再睇翻就係呢度係痛係咪？第3、第4、第5。嗱呢個 S1就會痛，就會痛而家。而家冇㗎啦。嗱呢個撞骨神經。就係將個椎間盤呢個氣泡做翻去中間，就會壓住條神經，所以你而家咪唔會痛咯。係啦。嗰個全部都係用戳翻入嚟嘅，等佢自己走翻入嚟。即係佢做嗰5下，頭5下都係將你個盤骨同個脊椎做翻直，跟住自然個椎間盤咧會走翻喺個脊椎嘅中間點，咁就會壓住個神經咯，咁唔會痛咯。嗰個動作係做椎間盤突出嘅，係啦。有時呢個椎間盤突出咧，有時你好壞嘅，突然間你烏低身執張紙啊，都會痛到跳救命，起唔到身，坐唔到嘅。有冇試過？突然間啊！但係你仲係未到咁嚴重咯。係咯。向下面向下。反轉身。反轉係啦。唞到氣舒服就得啦。係啦，面向下。最緊要唞到氣。嗱手放喺後面。好，嗱放鬆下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就呢度就位啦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好，再嚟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OK， 好嗱，肩胛骨呢度係，嗱做翻正啲嚟。好啦，再做佢嘅腰。嗱，你做翻正你個腰椎第3、第4、第5，同埋呢個 S 就係個坐骨神經位嚟嘅。你放鬆下 L3、4、5，或者你撲一下。OK， 好。將隻手放呢個，放呢個，係啦。好嗱，你睇翻落呢度都係一樣啊！個腰椎嘅第3、第4、第5，還坐骨神經嘅神經會延伸落嚟呢度，第3、第4、第5坐骨神經。嗱，痛講俾你知，有冇痛呢度？第3、第4、第5坐骨神經，第3、第4、第5都冇痛啊！你嘅問題喺就係前面全部都好啦，放鬆。好，
一個，放鬆啊！好嗱，放鬆。放鬆喺隔離。好。嗱，佢捉住佢頸，撳住。嗱，放鬆下。就係呢度就喺度。做翻正嘅呢個機械部分啦。放鬆。隻腳拍得幾好而家？長短一樣啦。幫你個上。長短一樣。好啦，轉翻向上。係啦，面向上，瞓喺呢度，啱瞓呢個位。係啦。低翻少少。落翻少少係啦。係啱啦，啱啦。落翻少少係啦。多啲唔得，好夠啦。好，彎腳，兩隻腳一齊彎。跟住咧有趌高。要趌高，係啦，係啦，要咁。好嗱，放翻低，放低係啦。嗱，呢個就你做翻直你成條脊椎，跟住你成我而家會坐住你。上半身你嗰個骨盤要做翻正晒㗎啦，嗰啲骨，你還原翻好似啱啱出世嗰陣，唔會呢度唔會壓住晒啲嗰啲腸胃啊，同埋啲膀胱啊咁樣。好，大家鼻部呼吸，嗱放鬆放鬆，嗱條脷唔好放喺啲牙側邊喎，唔好咬親自己條脷啊。好，放鬆就得㗎啦，手放上面，咁樣係啦，放鬆，好自然地放鬆，越放得鬆就越好嘅呢個，係啦。好，好放鬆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OK 好。全部開翻晒啲骨啊！響啊！哇！全部開翻晒。全部都識響。係啊，開翻晒。咁你唔會壓住晒咯？嗱，嗰個啦油，嗰個啦油，嗰個啦油。好，搞掂。係啦，嗱呢個點解要同你拉呢個咧？嗱，你我本來咧，我哋個呢個骨咧係夠晒空間俾佢個胃、小腸、大腸同埋個呢度呢個膀胱位嘅。但係因為我哋長時間啊，企喺度或者坐喺度咧，壓埋晒啊，所以骨架係壓縮咗嘅。所以一定要還原翻，等你裏邊啲腸胃啊夠翻空間嚟去消化同埋喐動啊。所以你第日可能大便會通啲啊，會順啲啊。小便咧就唔會成日都有，唔會成日諗住去小便嘅，唔會壓住個膀胱啊嘛。冇成日都會小便。做完之後你就發覺少咗㗎啦。好嗱，好咗好多啦。基本上你腳係比平時直咗嘅，合埋好多，呢個位冇咁 X 啦已經。係啦，但係呢度肉多因為。係啊。好，睇下仲有冇痛咯？有冇？冇咗啦，係啦，冇咗啦。第三、第四、第五做嗰陣啲都冇咗啦。好，可以起身啦，慢慢起，慢慢唔好急，轉去嗰邊。望住我呢邊。係啦，慢慢同你 check check。好嗱，睇翻隻頸椎第一節啦，第二冇得痛啊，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。好嗱，旋住呢度啦，90度，你睇下望到個邊嘅，跟住呢度咧又係90度望到呢邊啦，順好多啦。咁呢度落去，再望上嚟，嗱睇啲天花板啦，而家好順啦，唔會有嘢棘住我，一啲都冇啦，好順啦。
因為初咧第 C6、C7有少少壓住個 T1，所以你覺得呢度咧，因為個富貴包嗰個問題啊，都壓住，有啲骨正翻就唔會壓住咯。咁唔壓住之後咧，你變咗你條頸呢個位置 C6、C7其實控制你嘅手嘅，咁你手會有力翻嘅。唔好似之前咁可能有啲震震地啊，同埋冇乜力咁樣咯。呢個教位又正翻啦，好易痛到耳仔啦。見到呢度啦，佢以前掂唔到，嗱幾好啊！以前掂唔到嘅。係啦，幾順嚟㗎，好多順翻晒啦。嗱，你可以嚟到去到後面啦，喺度會見到耳仔啦。好，咁就見到一樣啦，見到呢度啦。好，就旋轉到呢邊啦，順好多啦。右邊手啊，做幾下拉扯運動。記住啊，如果你想拉筋咧，要肯定嗰啲骨係正翻，如果唔係你一路咁拉咧，會拉到啲骨越歪嘅。哦，咁樣。係啊，因為骨先噶嘛，骨先到筋同埋肉噶嘛。唔識噶嘛，我。當你啲骨一歪咗之後咧，你繼續再拉，佢啲骨咪拉到歪晒咯，即係好似你嘅隻牙甩咗隻牙，係咪啲牙一路咁越褪越鬆咯？係咪？同樣原理啫嘛。好，起身啦，可以。我起身，我嚟呢邊。試下踎埋嘅。好，捉住隻手。擘開隻腳，擘開，OK， 1、2、3踎落嚟，睇下感覺條隻有咩分別？低咗。起身，上好大。係咪低有力咗好多。係啊，有力啲啦。再落，再試下落。咁樣翻去大陸就用呢啲有踎廁。有力啲。平時踎廁我依家都 OK 啊。正話你之前有一位太太咪啦，佢話突然間踎到喎，因為佢做護士啊嘛。佢話之前踎唔到咁樣嘅，踎住喺度。今日突然間踎喺度喎，佢話：哇，咁我翻工方便啲啊！佢話，因為有時幫啲病人，又話要換尿片啊啲嘢嘅話，係咯，嗱好咗好多啦，你睇啲腳，係嘛，合埋咗好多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自己睇個頸係咪合埋咗靚咗好多啊？嗱冇咁 X 啦，係咯，嘅靚咗好多係咪？咁咪着短褲都唔怕啦，夏天。着短褲都唔會肉酸啦。